咩啊？啲位係錯啊！有時尤其手波啊，啱啱嗰下其實都係，如果人哋識比嘅話，其實已經冇。但係15分鐘會開始換。總之阿 Samuel 嗌個個都唔知道嘅。要出聲啦，佢哋。夠咗。阿叔一下就好，跟住阿叔哥應該要嗌咯，早啲嗌。後面阿叔應該要俾阿叔早少少俾阿叔。喂，中圈啊！係啦，冇人啊！阿 Samuel 後面可以衝啊！佢哋換完位之後，佢哋留中間嗰個啦，先得。因為嗰個位根本就唔應該係阿 Sam 做，應該係阿 Sam 叫嚟。或者其實阿勤頭先遠處係咪冇人啊？係嘅。如果阿勤遠處冇人，阿勤應該鬥中間幫手咯。係啊，佢後面係冇人嗌住咯，聽到。平時有咯，但係今日暫時未聽到佢出聲。前面有人，哎呀！啲球都入峰哥，佢嘥咗。好波。Lesa 嗰你可以同佢夾嘅喎。佢係啊。佢幾穩陣，不過耐冇踢，所以速度會爭啲。不過其實有陣時阿勤拎咗波之後，冇乜俾到信心，佢會出。唉。唔係，你話咩啊？你話邊個？啱啱點波喎？唔係阿豪，阿華冇出，阿華喺後邊。阿華唔出啊？咩啊？去做嚇你唔出咩？如果落後嘅話，可能唔出㗎啦。如果落後嘅話。哎呀，型啊喂！阿肥帽。呢下啦，幾多就好㗎啦，好啦，漏曬啊！好危險啊！阿豪咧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位出現咗好似成日爭少少咯，成日覺得我唔知點樣形容，佢每一樣都係爭少少。唉，仆街啦，阿勤。OK 喎，
對唔住，我怪咗阿勤。阿勤睇翻片就搞笑啦。係啊。係啊，入晒聲啊！我幫阿勤，我一日都唞你㗎。追到嗱，呢個呢啊，佢成日懶咯。佢就係冇，我覺得佢爭啲火啊，或者一種衝勁啊，我覺得。但係成日就爭嗰一下。唔係好聽啲啊嘛，收到聲啊。不過真係呢個真係要嘅。不過咪講下都唔得閒。要嘅，其實喂 ，good 啦。哎呀，到啲角頭。如果我哋最識頂頭鎚個阿叔去斬波，哎呀，我好在有個網啫。個波係踢我哋嗰個定踢人哋嗰個㗎？我哋嗰個喺度，踢人哋嗰個都好啲，飛咗出去都唔怕。同埋咧，我覺得有呢個幾好，起碼知道開個波幾耐。即係啱啱阿叔可以一個飛一個啊！個波會傳俾啊！即係阿 Sam 喺呢個位。中間放粗唔到，點解 Sam 會去嗰個位啊？後防啲位咯。尾柱漏咗啊！好似我段片係咪個像素唔係咁高啊？會睇唔清。唔係嘅，其實嗰次係其實嗰段係成日 OK 嘅。佢如果 focus 正常嘅話係 OK 嘅，睇得清楚。我如果係我喺公司拎部相機影喎。歐風唔識點樣 fold 翻佢咯，我就要用隻手咁樣遮一遮咁樣。喂，仆街，小心啲啊！係啊，佢衝佢。因為以為個窿會一路唔正手嘅啫。唉，仆街啊！好彩啫。哎呀，我冇影到先。對面呢隊係同分同場數咯，即係我哋要贏咗會喺奪冠之路領一先機。唔係喎，係喎，我哋呢一上半季係第一輪嘅啫喎，即係得一輪嘅啫喎，之後就半季升降咯，所以就睇下到時。唔係上次唔係因為我哋降班，上次係因為佢重組咗之後咧。係啦，重新執過咯，我唔知佢點樣定義，不過都好嘅，當俾我哋重組一下咯。我哋5個掹人哋3個喎。因為冇人嗌。其實要後面有人嗌住咯。死啦！俾阿勤，好波阿勤。死！我每次一見到阿勤我都講出。喂，俾阿叔。
冇乜用。喂，鳳哥唔係你㗎，個位翻返去。係㗎嘛，係啊。哇！一漏咗好危險喎。唉，屌阿勤成日呢波真係，佢其實好多時成日就係呢波，淨係識用腳攞，唔用個身去攞個波，但係隻腳佢又唔係攞得好個波，人哋一早拍埋去就已經搶走咗。唉，撲街啊！信心啊，鳳哥！哎呀，撲街斬，應該射啊嘛，點解要斬？分開啦，手嘅就成堆咯，但係就唔係啱位乜密密咁樣嗰啲。唉。陣間可能先換阿豪啦，跟住就邊一個？跟住其實嗰個位，唉。嚇！我諗住一次過換多個。差唔多都係呢個場啱自動爆，呢個場啱咪爆。影啲其實咧，我哋佢嗰日影正常。係。我係打電話要踢。你咁。我整少少，跟住之後話呢兩日要。哦，唔好夾硬啊嘛！真下下將自己去到咁盡會好傷㗎喎。喂，屌唔掂喎！一場最多3次啊！一場最多3次啊！人啊！係啊，屌！我諗住換多個嘅，天都無啦啦做咩？你自己走出去換人？係啊，換場換啦，你換場出啦。換場換啦。換場換啦。我諗住頭先一早換。無限㗎嘛。換場無限。你試邊個位？你試邊個位？你睇邊個位？你睇下 Lester 定係換阿叔啊？都係中間位，冇乜分別。定係你想打閘啊？我打閘，打左閘。你話咩啊？即係咩咧？打左閘喎，嗰邊嗰個想練習。
中間嗰個好似搞波嗰人，即係我哋賽會嘅主席，唔係中間影相嗰個。好波啊球！彈埋咗，仆街！喂，峰哥！唔得，中間完全冇晒，中間完全冇晒。阿南同阿 Lester， 咁 Lester 翻咗後，阿南喺前面。咩啊？好有，我真心去揾咗，我就係覺得呢排佢好穩陣，唉屌！Sam 如果嗰個波係反而推大少少咧，就好仲好。即係如果佢係要過嗰種嘅話，峰哥依家哎呀，好波喂！佢同埋我覺得天都唔知點解最近咧攞波好弱。峰哥，唉！其實峰哥漏咗，好彩肥冇救到。峰哥睇漏咗自己個邊。峰哥係冇咗以前嗰個信心啊！唉，仆街！俾風停唔到啊！等你峰哥個位。你覺得我中間 set 得？唔係，係打中間。但係個邊要同人夠冚咯，因為其實打正嚇。打正喂，阿勤！
撲街阿勤，咁遲之後。我搏到個球，我見到佢拼埋條命。睇到呢邊嘅嗱 Lesa 係好噶，我覺得佢拼咗自己條命嗰個心態係真係。喂，屌你阿勤，發夢啊！不射鬧。佢唔係，佢好似揾個諗緊點樣處理個波咁樣。爭你